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下咧，我自己諗嘅一個即係分析一啲可能 DSE 啊、Econ 題目咧一啲嘅方法啦。咁呢啲方法其實你可以叫做一個叫做 framework 啦。咁咧我個 framework 咧其實就包咗咧 concept 啦、direction 同 condition。咁同大家講下啦，即係咩嚟嘅？咁其實咧，當同學咧就你去做嗰啲題目嘅時候咧，咁啊一定會用到嗰啲經濟學嘅一個 concept 啊嘛。咁咧咁啊同學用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我諗你要留意啦，你自己有5樣嘢嘅。咁呢一啲嘅 point 咧，其實就牽涉到可能嗰個嘅 marker 咧，俾唔俾分你咧？咁啊第一咧就係嗰個用詞嗰個準確性啦。咁咧就其實咧要決定嗰個嘅 factor income 咧係咪計落 GNI 咧，或者佢係咪 factor income from abroad或者 pay abroad 咧？其實通常我解釋咧就會寫 resident 嘅嚇。咁咧，但係有啲同學咧，可能佢會自己咧就作一個詞啦。咁啊，其實同個 resident 好相似嘅。咁啊，譬如寫 citizen 啦。咁啊，呢啲可能就會扣分啦嚇，因為咧同學就唔可以用到一個準確嘅一個經濟學嘅一個詞語啦，去到解釋啦嚇。咁啊，第二咧，其實就有時同學寫一啲嘅解釋嘅時候咧，可能係冇區分到一啲咧好相似啊，或者好似啦嚇，即係睇落好似嘅一啲 concept 嚇。咁啊之後就會有啲例子示範啦。咁我呢段片就可能講下，咁啊同學要留意啲乜嘢咧？咁譬如通常答一啲external economies of scale 嗰啲嘅題目咧，咁咧好多時啲同學都唔知寫啲乜咧啊，或者可能有機會點啊撈亂咗啊，咁啊當咗係 internal 咁樣寫係嘛，寫得好接近，咁變咗就個 marker 睇落去咧，可能會睇得唔清楚咁樣啊。咁啊都係 internal 啊 external economy of scale 啦。咁其實呢啲 economy of scale 咧，呢啲economies of scale 咧，其實着重係一個嘅 average cost。咁但係其實有時個成本可以係 total cost 啦嘛。咁所以就有時同學可能喺寫嘅時候咧，就分唔開呢啲啊。咁所以第二樣嘢比較重要嘅就係可唔可以區分得到咧？嗰個寫作嗰個答題嗰內容咧，係咪即係你想講個 concept 係咪即係表達得到先？係咪可以區分得到先？咁我諗呢個都好重要。如果你表達唔到，咁啊即係解釋唔到啦，係咪啊？咁咧第三咧就係咧，其實經濟學咧佢會有入一個 concept 入邊咧，可能佢會有唔同 category 咧，或者佢入邊有啲分類啦，有啲 subtype 咁樣啦。咁啊，好多時同學就冇寫到呢啲，咁但係其實係有分嘅。例如講嗰個government budget 嘅時候咧，government revenue 咧，其實個答題要求原來要寫翻個分類嘅。咁呢啲咧，咁啊同學可能會冇寫啦，咁啊變咗冇分嘅。咁啊另外咧，其實有啲題目咧，佢特登 set 到咧，可能有啲 point 係唔用得嘅，有啲 concept 係唔用得嘅。咁啊，同學可能又冇考慮到啦。咁啊，同學就留意啦，可唔可以應用得到咧？喺嗰個題目嗰度啊，嗰個嘅 concept 係嘛？係咪適合個題目上面嗰個 content 咧？咁啊，最尾啦，第五啦，關於 concept 嘅，咁啊嗰個完整性啦，咁啊有冇寫清楚咧？或者用到晒咧？嗰一個 concept 啊，一啲嘅所有嘅部分，譬如失業率係將個失業人口除翻個 labour force。乘啦100%，咁當你分析個失業率嘅時候咧，其實就應該兩樣嘢係嘛都要講嘅。如果你講漏咗一樣嘢，咁咪其實係分析唔到喎嗰個嘅 unemployment rate 啊。咁啊，關於 concept 嘅就咁啦。咁第二方面咧，其實就而家嗰啲 DSE 題目咧，咁可能會請同學咧，佢係寫到一啲方向啊。究竟嗰一樣嘢係增加減少咁樣啊？咁啊後邊會有啲例子咧，咁可能下一段片可能咁啊再拍咧。咁啊第三樣嘢咧，嗱我意思咧，你記住咁啊同學留意，譬如我講呢啲嘅 point 咧，
其實就影響到同學可唔可以得分，或者會唔會被扣分嘅。咁個 direction 都係冇寫嘅話咧，都係可能會係扣分嘅啊，或者寫唔清楚咁啊，可能冇分啊。咁啊 terminology 其實即係 term 咁解係嘛，係啲專業術語係嘛。咁咧就咩叫 direction 咧？即係講個增加或者減少有冇用到啊？咁啊呢度嘅意思就係咁嘅啫。咁而最後啦嚇，我個分析框架頭先講過 CDC concept direction condition。咁而最後咧就係嗰個 condition 啦嚇，或者mentative。咁當然兩者嘅意思唔同，咁但係通常佢俾分嘅時候，咁啊可能是但一樣啦嚇。咁點解會是但一樣咧？其實個條件咧，一定程度上係個程度嚟㗎。mentative 係個程度啊嘛，一定程度係個 condition 個條件，一定係個程度嚟嘅。不過呢一個程度咧，除咗反映一個程度之外咧，其實佢仲反映緊一個因果關係啊。咁咧就提多一樣嘢啦。其實佢每條經濟學嘅 formula 咧，其實你都可以 set 做 condition 㗎嚇。咁咧就下邊有啲例子啦。譬如 shortage 嘅一個條件係咩啊？就係個價錢必須要低過 equilibrium price 啊嘛，係嘛？咁啊清楚啲就 equilibrium price 啊。咁其實前邊一句係個 condition 嚟嘅。咁當你寫中一啲 condition 咧，基本上就應該有分嘅。咁啊，另外第二個例子咧，其實係 elasticity 嘅 formula 而嚟啊嘛。咁如果個 percentage increase in QD is larger than the percentage decrease in the price， 咁個 revenue， 咁呢個 condition 係講緊乜嘢 condition 啊？就係個 revenue 升跌嘅 condition 啦。咁喺呢一個 condition 底下，個 revenue 必然就會係升嘅。咁如果你做慣呢啲題目，你發覺佢個 condition 咧，其實基本上就有分嘅。咁所以同學咧就第一啦，咁你留意咧，有冇答題目嘅時候有冇啲 condition 你係冇寫到嘅？咁第二樣嘢咧，咁當同學睇書嘅時候咧，你就揾下啦，係嘛？咁有冇一啲係 formula 喎 economical formula？ 咁如果有嘅時候咧，其實可以變做公式嘅。咁咧就嗱，點解我呢度咧就唔單單用個condition， 咁加埋 mentative 咧？mentative 同個 extent 基本上都差唔多意思㗎啦。咁就係講個轉變個幅度啊。咁 mentative 咧，唔係冇講個因果關係啦。咁通常係一啲 data 有 data 叫同學用啲 data 作答嘅時候咧，其實就要加落去嘅。如果唔係咧，就可能會冇分嘅。譬如佢曾經出過有條叫大家寫個 physical balance， 有啲數字啦、啲數據咧，叫大家問下啲考生個 physical balance 咧，究竟點樣轉變？其實係跌嘅嚇。如果講個跌，其實講咗個 direction 嘅啫。上邊第二點嗰度咧，我哋都講啦，個 direction 咧其實可能係個 marking 要求喎。另外就講個程度啦，佢跌幾多啊？原來就由一個 surplus 變咗做一個 deficit， 程度同你 surplus 變做 surplus 少啲嘅 surplus 可能唔同嘅喎，係嘛？呢個咪就係講緊個 extent 啦，或者個 mentative 咯，係同學咧而家咧佢可能咧一分入邊咧，原來你 direction 可能你又要講嗰個 extent 或者 mentative 啦，可能又要講咁樣嘅，所以同學就留意啦嚇。當然呢個嘅框架咧，其實就同學唔需要過度去使用嘅嚇，因為其實佢好多嘅題目咧，根本大家就可能都知道佢一般會點答噶啦。你清楚嗰啲，你咪唔好用咯，係咪？同學可能唔係好熟嘅，唔係好清楚嘅，同學就可以試下用下呢個啦 ，CDC 咧 concept direction 同埋呢一個嘅concept 啦 direction 同埋呢個嘅mentative 啦我睇睇先嚇，呢個就 condition 啦唔好意思我記錯咗 mentative 係 condition 啦 concept direction 同 condition 啦，去到分析嘅。另外一樣嘢咧，另外一個提醒就係咧，
其實就即係同學咧，你睇嘅時候，可能老師咧可能未必俾足分你喎，咁但係你又覺得你自己係啱晒喎，係咪？咁啊，你就可以試下啦。咁啊，你發覺你攞唔足分，咁當然就呢啲同學係點啊？你應該溫咗書，明白嗰課講嘅嘢，你先至會攞到一定嘅分數。但係如果嗰陣時你發覺我都溫到好熟，攞唔到晒所有分喎，係咪？咁可能你就試下呢個 CDC framework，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幫你揾得到咧？其實你有啲乜嘢漏咗嘅，咁樣你咪知道點樣錯咯，咪可以改善咯，係咪？咁咧呢個 framework 咧，咁啊其實我覺得就可以用嚟分析下啦，即係 DSE 嘅一啲 marking scheme 啦。咁啊拆解下佢啲分數，其實佢點樣分佈嘅？咁啊頭先都講過啦。其實如果同學你發覺有啲分數你好似攞漏咗喎，咁你咪試下用呢個 model 去分析一下啦。究竟我邊方面漏咗咧？係咪？咁同埋最後更加重要嘅就係咧，可能你見到一啲新嘅題目，特別喺考試啦，係咪 DSE 公開試見到一啲新嘅題目，咁啊你發覺就可能係新嘅未見過嘅或者唔熟嘅。咁你咪試下用呢個 model 睇下會唔會幫你攞到盡咯，諗清楚佢會點俾分係嘛？攞到盡咁啊好過你乜都冇係嘛？咁啊自己作嚇。咁咧嗱，我用呢個 model 嚟講咧，我啊發覺咧啲同學咧就比較容易失分咧。即係我意思容易失分唔係同學唔識，而係漏咗。即係本身同學係識嘅，只要你醒神少少咧。其實你又可以攞翻佢分嘅，咁我係講緊嗰啲情況。咁本身你都唔熟啲 concept，其實就你自己再溫熟啲書啦。咁但係好多時候咧，同學可能咧係寫咗個 concept，你知道條題目問啲咩 concept，咁但係就最慘就係你遺忘咗咧嗰個方向啊。咁結果咧就可能佢兩樣嘢加埋先至一分嘅啫，即係你寫完。係嘛？佢睇到係一樣嘢，睇埋第二樣嘢，咁啊加埋晒，可能先係得一分咁樣。咁如果你漏咗個方向，咁變咗可能你知佢係問乜，但係就攞唔到分嘅。咁啊，另外一啲畫圖嘅題目啦，唔係畫圖，一啲數據嘅題目啦。咁咧就通常 direction 都睇到嘅，因為有數字啊嘛，咁個 direction 睇到嘅。但係咧比較多人遺忘，可能係個 magnitude 啦，或者個 extent 啦。咁有機會佢係亦都係點啊？兩樣嘢加埋先有分係嘛？或者兩樣嘢原來都有俾分嘅。咁咧就另外最尾咧，其實就好多同學係將一啲唔關事嘅嘢咧就加落去，因為佢唔知寫乜啦嘛，佢唔係好肯定點寫先至攞高啲分。咁結果會點啊？就會寫好多嘢。咁所以呢個框架都即係俾同學啦試下去分析下。諗清楚究竟有啲咩寫，咁通常啲同學就佢諗唔到就支筆就都會識喐嘅，即係咁 copy 咧題目個字。咁但係其實你係咁 copy 佢嘅內容咧，基本上就冇分嘅。直抄嘅內容99.999%，其實都係冇分嘅。咁咧點解啲同學會係咁 copy 啊？諗唔到嘢咯，諗唔清楚咯，係咪？唔知寫乜咯？咁啊寫住啲嘢，咁啊駁對方俾咯。咁但係你要明白，其實你嗰個嘅 answer 喺條線上面，上面有條 question。咁個 marker 會唔會唔睇下個 question 就再睇你嗰個題目啊？咁一定會睇到 question 噶嘛。咁你抄咁多嘢落去，係人都睇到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嗰啲就冇用嘅，寫太多，就咁抄太多嘢。咁啊，另外就可能係寫咗啲唔關事嘅嘢咯。因為未諗清楚啊嘛，咁咧就嗱，我呢段片就去到呢度啦。咁可能之後嗰一片就可能喺題目就講下啲 concept 點解會用得到咁樣啦嚇。